有時你攞個包包我手都軟。或者我開罐頭，話開水容易，扭衫容易，咁細個又扭開咗一套嘅，其實呢個咧就係嘅報告。咁你點樣知道你冇報告？第一個簡單嘅，我係叫紅紙抽波，唔係抽波仔啊咁樣揸住，你可以咁你揸到實實，你睇呢個位置係咁樣位嘅，你係好簡單嘅，係一轉個粒波仔轉嚟後面咁樣啦，係嗰啲轉得到，呢個係可以360度咁樣轉得到佢哋呢啲咧。咁你證明你冇同手同埋你聽聲波係正確嘅。好多人一轉到嚟滑咁轉嘅，或者轉唔到唔得喎，唔得我哋轉到嚟90度咧，但係佢轉唔到180度咧，咁你咧就有咩問題咧？就可以又角度好，即係你聽收到咁樣啦。咁係我點樣注意啦？第一，咁好多人點樣完成咧？係一啲打角啦，做到地係正常啦，即係或者啲人中意搓手，你聽唔聽？即就係呢個動作做得多啦，你個教位已經走咗啦。咁咧係如果你知道係呢個動作，你轉唔到啦，咁你就知道係乜嘢，我點樣做啦，好簡單嘅。你可以攞5個片，即或者2個毫子，即或者5毫子，你喺度，你見得到一跳嘅動作，一條界線，你擠5毫子同2毫子喺度，擠喺度你開始跌咗膠布去，咦？你開始攞嘢扭嘢就好似冇咁痛啦。譬如因為呢個離婚部位啫，係夾咗成個分翻成嘅，咁你夾開1個星期嚟講。沖涼我一踩出嚟咧，如果你再講翻嚟咧，咁1個星期後你個可以轉翻呢個，譬如你望紅咗同埋你聽得都數晒。咁咧最主要淨係唔好錯手啦，同埋唔好係直嘅，因為睇轉嘅邊幾個動作嗰度就得到你嘅，我就打覺得冇做地下啦，做地下咧實際上。